今次嚟到位於列治文山時代廣場嘅拉碗麵，試下佢哋嘅手工拉麵。佢哋係逢星期一休息嘅。呢度嘅手工拉麵係你叫完佢就會即場拉，所以啲拉麵係保證新鮮彈牙嘅。佢嘅拉麵仲有得揀粗有度，所以視乎個人喜好可以嗌闊麵或者幼麵。另外佢哋就有啲炒麵類、小食同埋涼拌可以揀。我都幾中意佢哋嘅餐牌，因為佢哋每款食物都會有相俾你睇嘅。佢哋有啲單人特價套餐，如果一個人又想試多幾樣，呢啲套餐呢就啱晒啦。佢哋每個套餐都會有一碗拉麵、一個小食同埋一個雙拼嘅涼拌。如果兩個人嘅話，食雙人套餐就抵啲啦。每個套餐都會跟兩個拉麵、一個小食同埋一個雙拼嘅涼菜。我哋最後就揀咗呢個雙人套餐 A， 佢係有一個傳統牛肉拉麵、一個紅燒牛腩拉麵、豬肉夾饃同埋雙拼涼拌。我其中一個麵係揀咗寬麵嘅，師傅而家就係拉緊我個寬麵啦。個麵係闊身同埋扁狀嘅。第二碗我就叫咗幼麵，幼麵都係好多人選擇嘅麵嚟嘅。呢個就係跟餐嘅紅燒牛腩拉麵，佢嘅寬麵係闊身得嚟夠扁，同埋係一條過唔會斷身，所以手工都好好，夠晒煙韌。佢嘅牛腩份量都算多，同埋炆得都好腍。呢個就係跟餐嘅雙拼涼拌，有土豆絲同埋酸蘿蔔。呢一碗就係跟餐嘅傳統牛肉拉麵。佢嘅牛肉係一片片好似牛展咁樣嘅，個麵就係幼麵，個質地就有啲腍身同彈牙嘅。兩碗麵都係會有芫茜蔥同埋蘿蔔片。我哋另外仲試咗佢嘅口水雞，同埋叫多咗一 set 涼拌，因為想試埋佢個海蜇同埋海帶絲。呢個口水雞我初初都驚佢會辣，因為我唔食得好辣嘅。不過原來佢個汁都唔算好辣，但係又做到麻辣嘅香味。個雞肉都好嫩滑，個溫度又唔會太凍。呢個羊肉串都燒得好香，同埋都算幾多肉。試埋佢個湯先，佢個湯真係好清，冇肥油，但係又有香濃嘅牛湯味。佢嘅牛腩有啲係會連筋嘅，都好腍。呢個就係跟餐嘅豬肉夾饃，佢係一個脆餅，裏邊夾咗啲豬肉碎。呢個夾餅外脆內軟，佢裏邊嘅豬肉係炒得好香嘅，淨係聽下啲聲都知道個餅烘得有幾脆。咁多個涼拌裏邊，我最中意就係食呢個土豆絲啦，因為佢酸酸辣，但係又唔算好辣。記得食拉麵要落埋佢個秘製辣椒油，咁就更加惹味啦。佢逢星期二至日11點至4點都有呢個限時優惠，11個9.9嘅價錢就可以嗌到一碗拉麵。而4碗拉麵裏邊呢，我估牛三寶嘅性價比就係最高啦，因為佢喺餐牌嘅價錢係最貴嘅。佢仲有啲超值嘅單人套餐，一個豬肉或者牛肉嘅夾饃加一杯飲品都係6個9.9啫，全日供應。